哇喂，呢個雞橫夾膜正喎。好送酒啊！兩杯酒煲，睇下有冇啤酒先。麥燒酒有芝麻啊？聞落係芝麻嘅，因為燒酒本身係一個。係，但係飲落去係麥味重啲㗎。啊，呢個對熱水咪好香，哇！沙皮明太子沙律加埋我最中意嘅加拿餅，充滿住明太子嗰啲戳戳一粒粒一粒粒。有少少辣啊！係個餅中和咗好多鹹味啊！我中意啊！呢個斷高潭係北海道嘅紫蘇味燒酒，原來有一個幾得意嘅飲法嘅喎。就係斷高潭加 Ginger Ale。哦，斷高潭 dry。係啊 ，old school 先食 dry，whisky dry。任何 spirit 加 ginger ale 就叫做 dry， 大部分嘢加落燒酒度咧就叫做 high。咁而家就係算唔算係 dry high 咧？呢個叫紫蘇 dry，淡淡嘅紫蘇香味，加埋啲甜。哇！喂，呢個飲到停唔到嘅喎，係啊，有中氣啊！好飲啊呢個。哇，好食喎呢個枝頭，飽滿啊，飲杯啊！咁飽滿。好，既然阿 Frankie 對我咁好，我唯有送一個我中意嘅禮物俾佢，士拉差。呢個蛋炒飯都變無敵。所以係一杯呢個米燒酒叫白，我記得佢係23度啊，專登 set 到佢。90%幾嘅燒酒出廠嗰時都係25，每一支燒酒90幾個%都係臨 release 出街之前咧，用佢哋特別嘅方法。加水啦，去千蚊講得靚啲，用曬嘅酵母嚟發酵，然之後將佢調過去23度，比正常嘅燒酒低2度，已經預先擺喺雪櫃雪凍咗，跟住愛嚟整飲嘅。好啊！佢就提議食啲清爽啲嘅嘢啦。有啲乜嘢係清爽，譬如生果咁樣？明太子沙律其實唔係因為好濃烈啊，係 dry 嘅，少少辣啊！呢酒好飲啊！嗱，如果阿 Frankie 神可以夠薑雪埋隻杯嘅話咧，支酒會更加柔潤嘅，我自己覺得。Good idea。Yeah。呢個叫做 QQ 大阪燒棒，一口至兩口都搞掂佢啦，因為佢會散開嘅。出面卜卜佢，最多係豬扒汁嘅甜啊！呢個溫馨版嘅大阪燒，呢個我可以自己食，唔使理你。我呢個食落去又唔係好滯嘅喎。喂，使唔使試下個士拉差啲嘛？都襯到嘅。呢個酒好清厚啊，因為但係你呢個酒其實如果食魚嘅話咧，食啲重油份嘅魚係啱嘅。係啊，因為係好清厚。係啊，因為你啲拖羅啊、我拖羅啊，或者佢中意食嘅深海池魚啊。呢啲油分重啲、油潤啲嗰啲咧，飲呢一個酒咧就真係好舒服嘅。士拉差大阪燒，加少少辣咧，個油膩感減低咗啊！而家又紅又黃又綠咁樣，好聖誕樹啊！係啊，好聖誕啊！100粒星喺上個。係啊，呢個係聖誕特賀節目，我哋仲有 Beyond 新勢利咁樣嘛，大家好，就係哇想奶呢條嘢啊！好脆咯〜Izumi 做得好好啊！今日啲食物，多謝。唔係，可以試。耶！個殺手鐧熱飲同埋靜飲都好撚好飲，好。碌布啊！出都冇出咯喎！撲街，畢生難忘啊！呢個味道，一飲咗落去，烘焙味，然之後最後嗰個 lasting 嗰個麥嗰個味道咧，哇！直情好似飲緊麥精咁啊！我呢個麥燒酒一擺熱水，完全係爆谷嘅香味啊！好癲啊！呢個係嘛？係啊，不過新口嘅，少辣，好 smooth 喎，飲落去。同埋個熱水咧，其實都幫助帶走咗好多新口嘅味道啊！只要你唔好太心急，擺一陣先飲就有噶啦。咁但係如果好似我咁好心急咁飲咧，好正噶喂！Frankie 而家諗住請大家飲翻 round 燒酒加青瓜片 ，beautiful 啊，加埋佢個樣，好美麗啊！哇！好靚啊個畫面，即刻聞到青瓜味啦已經。一擺落去就有啦。清甜咗啊！同埋多咗個香味。呢個小食係一個雞橫夾膜㗎，哇！呢個小食都唔少喎。好招積啊，雞橫夾膜。係啊，好似你咁招積啊！哇！呢度幾多隻雞啊？100萬夾膜有一隻雞，哇！呢度成打雞喺度啊！我懷疑佢同 Kentucky 合作。哇！嗰啲雞油好香啊，好似食緊雞皮咁啊，軟腍腍，但係食落冇雞皮咁邪惡喎。同埋爽脆啊，少少鹹啊，好彈牙，香口啊，可以慢慢咬下咬下，啲肉汁慢慢爆出嚟，少少辣，燶燶地啊，所以有啲焦香嘅味道啊，好送酒啊！我覺得好有雞皮啊，係啊，好食過雞皮啊，呢個味有驚喜，好介紹。
上咗包。Frankie 咧就話呢個係山椒味，麥燒酒個 base 佢係清爽嘅，所以我亦都最中意佢係加蘇打太棒。少少有馬山椒味喎，佢仲有嗰個好清新嘅柚子香味啊！都幾夏天同埋幾消滯解膩啊！呢個係啊，好襯我哋啱啱食緊呢個雞環夾鑊啊！呢個好飲。呢切個呢個叫 special，special 同普通版真係爭好遠啊！呢個好好飲。哇，佢係有威士忌味喎。呢個係屋啊，橡木桶嘅味道啊，比起啱啱飲嘅燒酒 rich 好多啊！係 full body 嚟嘅添，直情係。咁你飲落去咧就好似飲緊一個 single malt whisky 加咗水，甜嘅 aroma 咧淡淡地，唔係好 powerful 嘅啫。但係飲落去咧係真係似威士忌。係啊，我都覺得係似威士忌。葉小薇咧就已經轉咗個雞肩肉俾我哋食噶，咁佢都攞燒雞汁啊，睇個樣。好滑啊！有少黑椒味，佢一啖啊，係粗放少少嘅 texture 嚟嘅。呢個味濃啲嘅。有時一口嚿真係爽滑喎。いただきます。Everything 加辣嘢先，我覺得好味。喂，一樣。呢個咧就叫做酒粕燒酒，因為佢用大吉酒粕去做呢個蒸餾處理啦。咁然之後出咗嚟個酒體咧就好香晒嘅嗰個吟釀香味。唔知你覺唔覺係有腐乳味嘅？因為酒粕咧其實係帶酸嘅，因為佢係一個發酵物啊，有個 acid feel 嘅，我自己覺得啊。其實咧佢本身係帶少少 acid 嘅，呢一個酒莊出嚟嘅石錘啊。就算你純米吟釀，去到純米大吟釀，都係有少少酸嘅，微酸嘅。佢係一個 medium dry 嚟嘅啫，同埋一個腐乳味啊。係喎，係有啲係有味嘅，係有嗰個味道喺度嘅。哇！今晚真係飲嘴食爆啊！呢個係一個好層次嘅酒喎，喂，呢個正喎，呢個酒。仲有配住啲嘢食咧，由我哋一開始食嘅嘢到而家，所有嘢都好夾啊！嗱，我哋食嘅嘢咧就好普通，好似好食嘅嘢咁樣嘅啫。但係如果你加埋呢啲酒落去咧，真係可以令到你好高興咁樣過咗一晚啊！呢個地方走唔甩啦，呢條片大家唔好意思啊，因為會長少少啊，但係唔理佢啦，呢條片唔講流量啊，我哋講酒量。飲呢支就係前個啦，已經笑到起晒霧啦。呢個前個當然我係自己寫㗎啦，因為前個嘅關係50對咗歲之後咧，可以好豪氣咁樣。嚟啊！哇耶！多謝 Frankie 今日嘅幫咗我哋同埋教咗我哋咁多嘅關於呢一個燒酒嘅知識，多謝 Frankie。今日我哋嚟到天文台圍飲日本燒酒，我哋有燒酒專門店千十。而家仲會見到個老友，香港名 DJ Frankie。